好啦，其實你自己心目中嗰個白馬王子係點啊？白馬王子啊？係啊，好似韓星咁啊，定係啲咩類型嘅咧？其實好似即係我覺得最緊要係要超級關心我咯，因為我自己可能好多時候會將啲嘢攬上身，咁自己會諗好多嘢，同埋會幫人做好多嘢。咁其實呢個係攬上身。即係譬如有啲時候個 friend 叫我幫手，我就會即係全程投入，咁100% support 佢，同埋會即係都會好關心佢哋。咁某程度上呢個係性格，但係都辛苦嘅。或者可能係因為呢種性格，但我又改唔到喎。某程度上令自己好大壓力，同埋會辛苦。咁所以如果你話揀男朋友，咁希望佢可以好 take care 我唔使為佢諗任何嘢就最好啦。外表係點啊？外表其實冇所謂嘅，因為我又覺得總之唔係古怪就得啦，我覺得。係。咁因為我覺得斯文啦，sporty 一定係點樣啊？都得，係。大隻啲，大隻啲。都可以嘅。